訊過程。何天放高等法院實景拍攝，法律面前人人平等，據理力爭。一群中學生因公義之名，為個人為學校榮耀而戰。開庭。上一集講到，譚詩詩喺2013年3月20日於香港上水彩園路非法販運72克粉末，內含有54克氯胺酮，違反香港法例第134章危險藥物條例第4(1)A 及3條。咁你有冇直接同被告人講過話今次呢啲係會係毒品啊？冇。佢哋係咪曾經離開過架客貨車啊？冇。你平時係點樣向林天威購買呢一個毒品㗎？咪同佢講話有冇 K 仔咯。今次主審法官兼比賽評判係黃敏傑資深大律師，繼續係由呢位辯方律師主問被告。林天威其實前後俾咗成6000蚊你喎，你唔覺得好多嘅咩？唔知啊，因為我第一次運文物做運文物呢個嘢呢項工作啦，咁我唔確定本身嘅酬金係幾多，咁我覺得可能6000蚊就係一個合理嘅價錢，咁我就接受咗咯。阿譚詩詩，你講嘢好似有啲懵懵地喎，你係真定假啊？咁本身譚詩詩呢個女仔咧，就我覺得佢為人其實應該係比較蠢先會俾人利用啦。咁所以我做緊呢個角色嗰陣咧，我都表現比較無知同埋冇咁聰明咁嘅樣，咁就去表達翻俾陪審團或者係個法官睇，其實佢譚詩詩呢個人係因為俾人利用，所以先至會好似俾人哋會覺得去做販毒咁樣啦。跟住出場盤問嘅就係呢位控方律師。喺3月17號同阿林天威同莫迪見面嘅時候，林天威話啲貨都係你係中意同啱用啦，你喺主問都提到，佢係咪有講過話啲貨係比你平時食開嗰啲咁正啊？冇聽到呢句喎。我向你指出，其實阿林天威係有講過呢句説話，因為啱啱林天威作供嘅時候都有提到嘅，你同唔同意？佢有講。辯方反對控方律師作出呢一條問題。就算林天威有講過，亦都唔代表證人有聽過。你有冇回應？有嘅，法官閣下，我只係想話俾證人聽，啱啱林天威作供嘅時候曾經講過呢句説話，向佢指出呢個控方嘅案情嘅。控方咧係有權根據佢哋嘅證供咧係去指出佢哋嘅案情，況且被告人係被告身份咧，佢係由頭到尾喺個法庭裏邊聽到啲證據，咁所以今次嘅反對係無效嘅。喺3月20號案發當日，喺架客貨車上邊，除咗你、黃巧同埋陳司機，仲有林天威之外，係咪仲有一個男子喺架車度啊？莫迪咯。你哋出到去上水 C 出口嘅時候，係上咗架客貨車嘅喎，係咪？冇啊，行到去門口之後，放低紙袋之後，阿巧話想去洗手間，我哋咪去咗洗手間，冇上過貨車啊。我向你指出控方嘅案情，其實你哋根本就冇離開過客貨車嘅，你同唔同意？我係真係有離開過個貨 van 去洗手間喎。哇！羅生門事件終於發生啦，有2個版本嘛。被告譚詩詩就話咧，上車前同黃巧去過洗手間，而控方證人莫迪就話佢2個到咗之後咧，上咗車就冇去過洗手間。睇嚟法官同陪審團都幾頭痛。我想指出翻兩樣控方嘅案情，你係唔同意嘅話，你係可以講唔同意嘅。係。你係喺3月20號係冇離開過去廁所。唔同意。其實你係目擊林天威將 K 仔放落去你帶嘅嗰盒兵馬俑。唔同意。法官話控方嘅盤問完畢啦。第2位辯方證人出場啦，佢叫黃巧。跟住係由辯方呢位律師負責主問。你識唔識林天威啊？我識啊。咁你平時會同林天威做啲咩㗎？我哋會喺交心嘅 Apps 度傾偈，有時仲會約出嚟食飯添。咁除咗傾偈同埋食飯之外，仲會唔會做啲咩㗎？林天威曾經叫過我幫佢帶貨。你所講嘅帶貨即係帶啲乜嘢啊？帶一啲值錢嘅文物。
咁喺2013年3月20號啊，亦即係案發當日，你哋大概係幾點去會合林天威㗎？大概10點搭2，我同被告就到咗上水嘅港鐵站，去到 C 出口出咗去，跟住見到林天威坐喺架貨車上邊。咁跟住我哋行過去啦，將我哋個紙袋擺喺貨車後座嘅座位上邊，跟住我同被告就去咗洗手間。即係黃巧同譚詩詩都話自己去個洗手間喎，又多一個支持譚詩詩嘅講法啦。跟住盤問嘅係由控方呢位律師負責。我想問下喺3月嘅17號，林天威係咪俾咗1000蚊俾你啊？俾咗我同被告咯。你除咗呢1000蚊之外，有冇額外收過其他任何嘅錢啊？你講幾時先？喺20號之前喺林天威手上。17號尾拎咗1000蚊咯。係咪你幫佢運文物嘅上期啊？係啊。你喺3月20號10點10分左右，係咪同莫迪同埋林天威喺上水嘅港鐵站 C 出口會合，並且係上咗車？我哋係冇會合嘅。我同被告係出咗 C 出口之後就去揾林天威。我向你指出，你同被告喺上咗車之後係冇離開過架車嘅，你同唔同意？我唔同意喎。我向你指出，你同埋被告係親眼睇住林天威將 K 仔放入被告嘅袋，而冇反對，你同唔同意？我揾到林天威之後，就將個紙袋放咗喺架車度，跟住就去咗洗手間。法官閣下，控方冇其他嘅問題啦。覆問咧？法官閣下，辯方冇覆問。誒，你冇覆問啊？我想問你但法官又想問一啲大家冇留意嘅問題喎。以你嘅理解咧，嗰個運送文物嘅餘額咧，你係會收幾多嘅？我唔太清楚喎。我諗應該都係1-2千蚊啩。咁你有冇同被告人講過運送文物個餘額會係幾多？我都話我唔清楚個運送文物嘅餘額會係幾多，咁我點樣確實咁同被告講運送文物嘅餘額係幾多咧？你喺個客貨車離開去廁所咧，由你一架客貨車至到離開個客貨車咧，你用咗幾耐時間？唔使1分鐘咯，其實。即係你講係擺低個袋，跟住去洗手間嗰段時間啦，定係？你離開架車，你就首先就坐喺個車度噶啦。係。咁如果個車門閂埋嘅，你就要開嗰度車門啦。我都冇坐喺架車度，我淨係擺低個紙袋，跟住就即刻走。即係你完全冇上過架車。上咗，如果唔上，點樣擺低個紙袋啊？哎呀，黃巧，你啲隊友都冇眼睇啦。咁不如你講講俾我聽，由你揸住嗰個紙袋去到架車度，跟住嘅情況點樣？我係揸住個紙袋，跟住就見到林天威喺架貨車上邊，跟住就行過去架貨車度啦，跟住開咗貨車個道門，咁跟住首先就係被告入咗架貨車裏邊，將佢個袋就放喺貨車右邊最右邊嗰個位度。你所謂入咗去係有冇上到架車，定係企喺車出邊就擺個袋上去？上咗架車度。直情被告嘅人上咗架車度。我同埋被告都係，跟住就放低咗個袋。係，跟住咧？喺個座位度，跟住就落翻車。落翻車嘅時候，我就同林天威講話，我哋去洗手間。法官嘅問題真係簡單直接啦。不過黃巧你啲態度，唉，你睇下法庭書記，佢都忍唔住笑啦。畢竟第一次出賽，法官啊又問我問題，咁我又唔係好適應啦。例如佢問我有冇上到架車度，即係佢問我嘅時候有啲緊張啦。咁跟住又唔知點答好啦。咁跟住又唔知答上車定唔上車好啦，因為我又唔知被告講咗啲咩啦。咁就答咗佢唔上車點樣放低個紙袋啊。而家覺得有啲唔係咁好意思咯，抱歉咯。畢竟對個官咁嘅態度都唔係咁好嘅。我都冇坐喺架車度，其實販運危險藥物同埋管有危險藥物呢兩種罪名有乜嘢分別咧？販運危險藥物咧係俗稱呢個販毒，咁管有危險藥物咧俗稱咧就係呢個藏毒。咁販毒咧係比藏毒咧係一個更加嚴重嘅刑事罪行，被判有罪嘅時候咧判刑咧係會更加重嘅。
2013年3月20日早上10時10分，譚詩詩同埋黃巧按林天威嘅指示去上水港鐵站，而當時喺上水等緊佢哋兩個嘅林天威身邊除咗莫迪之外，仲有負責開車嘅司機陳勝。呢位係辯方第三證人陳勝，跟住係由辯方呢位律師負責主問。陳先生，你係一名全職客貨車司機係咪？係。咁依家我想問翻你有關2013年3月20日到底發生咗啲咩事？嗰朝9點搭9啦，咁我照早幾日林天威 book 我架車嘅時間同地點去到上水彩園路，我泊咗架車喺上水站出口附近。我去到之後，林天威同我講啲貨未到，咁我咪落車等佢咯。跟住去到朝早10點搭2啦，我見到兩個女仔行近林天威，咁佢哋分別攞住兩個袋。咁你離貨車有幾遠啊？2米左右咯。咁你見到啲咩啊？我見到林天威打開咗啡色個紙袋，好仔細咁 check 緊佢後邊嘅嘢。另外個男人就打開咗白色個紙袋，一樣都係 check 緊口入邊嘅嘢。我見到林天威喺褸袋攞幾包白色粉出嚟，放喺佢 check 緊個口入邊。林天威一直都係坐喺我架車後座最左邊近窗口嘅位置。咁另外嗰名男子咧？另外個男仔一開始係坐喺前座嘅，後來就坐咗喺林天威右邊。咁之後發生咩事啊？咁當林天威放完啲粉入個盒之後，佢就閂翻埋個盒，放翻入袋，跟住就坐翻個位度玩電話咯。過多幾分鐘，被告同埋另外個女仔就去完廁所翻嚟。佢哋分別攞翻屬於自己個袋。跟住嘅盤問係由控方呢位律師負責。你幫巨龍幫嘅林天威運咗貨幾耐啊？幾個月咯。佢以前揾過你運過啲咩貨啊？我哋啲客貨車司機係唔可以問客人運啲咩嘅喎，佢哋要車我咪車佢咯。咁即係你都唔知道今次佢揾你運咩貨？我已經講過，我唔知道。陳勝呢個角色俾對方律師盤問嘅時候，問咗好多關於被告或者林天威嘅問題，但係其實陳勝係唔清楚嘅。咁我就要因為佢係咁問我一啲我唔清楚嘅問題，所以我就覺得有啲意料之外。你知唔知林天威今次係揾你運毒㗎？我唔知道。我向你指出，你之前幫林天威運貨嘅時候係已經運過毒品㗎啦。我從來都唔知佢要我架車嚟運啲咩貨。即係你係唔同意嘅係咪？我唔知係唔係。我反對控方律師一直重複同一個內容嘅問題，證人已經回答咗呢一個答案4次，就係佢對於啲貨物咧係唔知道、唔了解，因為佢作為一個客貨車司機係唔會嘗試去了解究竟嗰啲貨物係乜嘢。佢又唔係重複嘅問題，佢呢個問題係新嘅。佢話向呢位證人指出，佢之前已經同林天威運過毒品，咁呢個問題係啱啱先問嘅啫。我反為就想詢問下控方，你有咩基礎話呢位證人之前已經知道係運過毒品呢？咁我就聽咗咁耐，就聽唔到你哋有咩證供曾經指證過呢位證人喺明知嘅情況之下幫林天威運過毒品。咁你點可以向佢指出你其實之前已經幫林天威運過毒品呢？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我明白你嘅意思。林天威咧之前喺佢嘅證供度提過，佢係揾過陳勝運毒品嘅。而我咦？做乜突然間停咗嘅？隊友係咪有嘢想提一提啊？但係你好似收唔到噃。請繼續。係咁。咁但係林天威有冇話陳勝知道幫佢運毒品？根據控方嘅案情，陳勝係知道嘅，所以我而家係向呢一位證人，即係陳勝，係指出翻我哋根據控方嘅案情，咁係邊位證人講話陳勝知情之下幫佢運毒品？林天威。林天威有咁講。係。辯方係咪咁嘅？辯方對此係並唔同意嘅，因為根據我哋剛才作嘅記錄咧，林天威喺佢作供嘅過程入邊係並冇提及到陳勝有同佢講過佢知道，咁所以如果控方認為呢一個就係控方嘅案情嘅話，辯方係絕對唔同意㗎。因為呢點係有啲相關性嘅。呢位證人咧，辯方就講到話佢係一個
獨立證人嚟嘅。林天威咧就應該就冇講話陳勝知情之下幫佢運到毒品嘅。即係我想清楚你哋嘅立場，係咪想用呢一點嚟攻擊呢位證人嘅誠信，話你都唔係好人，所以你就唔可信？你哋嘅立場係咪咁樣？係我哋嘅案情係想講陳勝，唔好講你個案情。即係我哋係想講陳勝唔係一個獨立嘅證人。我知。係。有冇證據支持啊？冇。我哋取消呢部分。OK。咁你就話林天威咧就揾你運毒品，但係你就咩都唔知啦。咁如果你係林天威嘅話，你會揾一個唔知情又唔係好熟嘅人去運一個毒品嘅咩？辯方對此表示反對。證人佢係佢自己，佢係冇咁嘅必要去回答控方嘅問題，去解答林天威當時係點樣諗嘅。我諗辯方嗰個反對其實嘅意思即係話你呢個係評論，就唔係盤問。咁你對於呢個反對，你有冇回應咧？ OK， 咁我收回呢條問題。好，請繼續。控方冇盤問啊？即係事前我哋係冇可能未夠互相討論好我哋所建立嘅案情啦。而喺比賽期間咧，我哋係冇 drop 低個 notes 嘅，咁導致俾辯方質疑嘅時候咧，我哋係冇辦法去作出任何回應，咁就導致我係迫於無奈收翻條問題。控辯雙方果然鬥得激烈。係時候到雙方結案陳詞啦。首先出場嘅係呢位控方律師。法官閣下，各位陪審員，根據控方嘅案情，2013年3月20日喺10點10分至30分期間，林天威係喺被告在場並且知悉嘅情況之下，將8包淨重共54克嘅氯胺酮擺咗入佢負責嘅啡色袋入邊。而被告亦都準備將氯胺酮由北區運往荃灣，明顯干犯咗販運危險藥物嘅罪行。較早之前喺2013年嘅3月17日，控方第一證人林天威喺私底下游說被告販運毒品之後，額外俾咗被告一沓10張嘅500蚊鈔票，合共係港幣5000元嘅現金。而呢筆錢林天威係並冇俾到黃巧嘅。被告譚詩詩曾經提到，案發當日嘅上午同林天威會合之後，喺10點10分至30分期間，曾經陪同辯方第二證人黃巧去過洗手間。但係控方第二證人上峰，亦都即係臥底警員，以及控方第一證人林天威，整個過程都喺車入邊。佢哋亦都一致確認被告同黃巧並冇離開過車廂。呢一點亦都得到控方第三證人張翠珊嘅肯定。我懇請各位陪審員可以根據以上毫無合理疑點嘅證供，將被告治罪。辯方律師，輪到你結案陳詞啦。法官閣下，各位陪審員，其實你哋要裁定被告有冇罪嘅重點就係在於控辯雙方案情嘅爭議點，亦即係話究竟被告佢知唔知道佢所帶嘅就係毒品呢？首先第一，控方表示由於被告曾經收取林天威一共6000蚊呢一筆咁大嘅款項，係冇可能唔知道當中係涉及一個犯法嘅成分。但係對於6000蚊，被告佢一心係以為就係運送文物嘅報酬。況且我哋亦都唔可以就咁用價錢去衡量究竟被告佢知道定唔知道。即使係1萬蚊，即使係10萬蚊，都唔可以代表被告就係知道嗰件事係唔尋常，知道佢所運嘅就係毒品。另外，控方嘅案情有表示，其實被告同黃巧係冇離開過架車啦。但係我希望你哋各位陪審員知道同埋明白，客貨車其實有2個門㗎。如果佢哋喺佢哋嗰邊嗰個門，即係右邊嗰個門落車嘅話咧，係唔需要1秒嘅時間就已經可以落到車。各位陪審員，顯然喺呢件案件當中係有好多嘅疑點，因此基於疑點利益歸於被告嘅情況之下，懇請你哋裁定被告罪名不成立。係時候陪審團退庭商議啦。呢個時候大家都好認真分析被告係咪有罪咧？我覺得被告係有罪。經過一番討論，終於有結果啦。請問陪審團有冇裁決啊？有。是否一致？唔一致，不過以大比數5比2通過，裁定被告罪名不成立。官司就係辯方贏咗，被告無罪釋放啦。至於比賽嗰部分係邊一個學贏咧？勝出嘅咧就係梁式之書院。恭喜晒梁式之書院啊！喂，做乜贏咗嗰邊喊晒口嘅，輸咗嗰邊反而仲笑騎騎添？其實有個別嘅同學咧個表現咧
係直逼我當年啱啱出道做律師咁上下㗎啦。比賽就完咗啦，咁當然要頒獎啦。咁我哋今次雖然輸咗啦，但係都喺模擬法庭度學到好多嘢，例如學到法治精神啦。咁所謂比賽第二，呢個學習第一啦。咁我哋喺呢次都獲益良多嘅。我哋成個團隊都好開心咯，咁亦都喺呢個比賽入邊認識到法治精神嘅重要性，亦都希望喺來年嘅比賽入邊再接再厲，再次踏上頒獎台。善導會喺組織呢個模擬法庭大賽嘅時候咧，就希望鞏固呢一個守法精神。以後咧，我哋希望咧可以喺網上啊，或者喺小學咧推行呢個活動，令到更多人接觸呢個活動咧，而知道司法制度同埋法治嘅寶貴性。開庭1連8集已經播放完畢啦，想重溫嘅觀眾可以瀏覽以下嘅網址。